Hello，今日咧我要講呢個話題咧，相信咧有好多人咧都有曾經賴過嘢嘅，就係咧，因為我真係有太多學生咧同埋人客啦，佢喺揾我嘅時候咧都不約而同咧會同我講話咧，哎呀Joanne，我曾經咧去算過命啦，或者去占卜啦，佢哋得出嚟個結果咧都係好差㗎，即係可能會話我個 ex 啦唔會翻嚟㗎啦，冇㗎啦，又或者啦，甚至乎係我要結唔知 N 次婚啦，先至可以修成正果啦。咁好多時就係因為有呢啲咁樣嘅陰影咧，束縛住佢哋咧，令到佢哋好難去相信一個新嘅劇本啊。咁所以即係譬如嗰啲情況就係咩咧？當我譬如叫佢去 affirm 話你一定可以同翻嚟 ex 一齊，你哋之後會更加好，你會更加吸引，至此咧咁先算啦。會棘住一個位就係佢好難去完全相信，因為曾經佢去算命或者占卜個師傅好即係好 firm 咁樣同佢哋講話，喂係啊，你呢個冇㗎啦，算啦，即係好多時都會遇到呢啲情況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同大家解拆下啦。萬一咧，你哋曾經遇到呢啲咁樣嘅師傅啦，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洗走呢啲陰影，令到我哋可以成功 affirm 啦，成功顯化到我哋想要嗰個劇本咧？咁首先啦，我同大家講啦，如果咧遇到呢啲咁樣嘅問題咧，我通常咧都會提出兩個疑點嘅。OK。第一樣嘢咧就係究竟嗰個師傅咧係咪堅嘅先 ？OK 嗱，我唔係喺度 degrade 緊所有嘅師傅都係流噶，我絕對唔係咁樣講啊，而係喂係咪你遇到嗰一個係真係咁堅先？呢個係第一點，我哋係存疑啊。OK，第二樣嘢咧就係當其時啦，你去算命嘅時候，或者你去占卜啦，尤其是塔羅占卜啦，都係反映緊你當時嗰個 energy， 或者你當時嘅諗法，亦都係比較 short term 嘅。OK，所以塔羅牌咧係講緊，譬如我同人占卜嘅時候咧，我都會話係反映緊3個月嘅嘢，至多都係半年內嘅嘢，唔會話係嗰啲個牌出到嚟個 result 係唔好嘅話咧就冇噶啦，你一世都係咁噶啦，唔會係咁嘅。OK，咁所以咧，我想講咧就係通常如果你去算命或者你去做得占卜嘅話咧，都唔會係你喺好意氣風發或者係所有嘢都發展得好好嘅時候去做噶啦。好多時都係你係好彷徨啊，遇到一啲感情問題啊、事業問題啊、任何嘅問題，你解唔到啊、拆唔到啊，你先至會去做噶啦呢啲算命。咁所以咧嗱，我唔係講緊話啲師傅呃你啊，呢個係即係另一個話題啦，而係講緊萬一當真係嗰個 result 出到嚟係反映你嗰個現實嘅都好啦。好多時就係因為冇你嗰陣時嗰個心態咧，嗰個 mindset 啦、諗嘅嘢啦都係咁差啦。咁喺 law of assumption 嗰個世界，喂，你嘅能量都係負面嘅，你諗嘅嘢都係負嘅。當你相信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反映翻出嚟嗰個劇本咪就係會負面咯。咁所以譬如你去算命嘅時候，或者你去占卜，反映翻出嚟，喂係啊，個結果係咁噶啦。當其時就係你如果唔改變你個 mindset 啦，你仍然係相信呢一套負面嘅嘢啦，佢成為咗你嘅 assumption 啊嘛。咁喺 law of assumption 嗰個世界咧，呢啲嘢就會變成現實咯。咁我有一個朋友啦，即係佢係行啲比較女強人嘅路線嘅。OK， 即係佢又自己開公司啦，咁佢又照顧屋企啦，咁所以咧佢冇乜時間去拍拖噶。咁而佢嘅外形咧，亦都唔係一般普羅大眾中意嗰啲哇好女人啊，即係好女仔啊，好 feminine， 即係以前唔係啦。OK， 咁我記得有一年咧，好耐之前嘅啦，即係我記得嗰陣時我同佢都係單身啦。咁我哋去黃大仙嗰度求籤啦，求姻緣啦。咁佢咧求到2次咧，都係下籤咯姻緣。咁當時嗰個算命，即係嗰個解籤嗰個師傅都同佢講話，小姐你冇噶啦，你都係專注事業啦。即係好記得當其時真係灰到爆咯。事隔多年啦，咁佢即係改變咗佢諗法，所有嘢亦都越嚟越好嘅時候，咁佢而家好幸福啦。咁但係咧，即係我想講啦，我唔係話喂黃大仙冇點佢喎，因為當其時就係佢嘅諗法啦，或者我同佢兩個咧都係嗰啲哇單身咗好耐啊，灰到爆啊，或者即係曾經都係遇到啲 PK 啦，搞到我哋兩個都係覺得好悲觀啦。嗰陣時我都係未相信吸引力法則啦，未去做任何 affirmation 啦，完全係冇呢個 concept 噶。你諗下嗰陣時我哋就係即係兩個怨婦，我唔敢話佢啦，總之我覺得我自己係啦。咁但係就係咁樣咯，即係求到個籤翻嚟咧，都唔會係好好咯，因為我哋嗰陣時個 mindset 都係好負面啦。咁所以我想講啦，即係你哋如果而家呢一刻咧，你改變咗你嗰個心態，改變咗你嗰個諗法咧，出翻嚟嗰個結果咧，自然就會唔同噶啦。如果你哋係 base on 舊陣時你去做算
命嘅時候，或者你去占卜嘅時候，嗰個心態去繼續運作嘅話咧，咁嗰個算命嗰個 result 咪會好準咯。咁點解我話你哋其實唔需要太過擔心咧？如果你哋肯相信 law of assumption， 肯勤勤力力去做 affirmation 嘅話咧，你哋改變咗你嘅心態咧，個劇本一定係會改變嘅。OK， 咁所以千祈啦，唔好再向呢一個方向去諗啦。你哋越係去諗得多呢啲算命嘅 result 嘅話咧，其實你就越冇運行。咁但係咧我自己啦 even 我幫人哋做塔羅占卜咧，其實即係譬如我嗰陣時去學呢一樣嘢咧，我個師傅咧都係同我講啦，你千祈咧唔可以同啲客人講啦，冇噶啦，你抽到隻死神啊，之後都係咁啊，即係你係不能夠啦，用一個令到嗰個客人咧更加係沮喪嘅心態去幫佢做呢個占卜。譬如我同任何嘅客人占卜咧，我都係會同佢講嗱，而家呢一刻張牌咧嗰個即係反映出嚟係咁樣吓，因為係睇你而家呢一刻個 energy。咁但係咧你改變咗你嘅心態咧，啲牌咧就唔會係咁噶啦，因為佢係 reflect 翻你而家現有嘅諗法同埋個能量噶嘛。你諗下，如果我占卜係得出嚟嗰個結果係改變唔到嘅話咧，咁我點解要做呢一樣嘢咧？係咪？咁所以啦，調翻轉啦，你都可以諗下啦。如果你去睇相嘅話啦，佢同你講話啊，小姐啊，你之後22歲就會識到個好好嘅男仔，之後咧就冇噶啦，你同佢會白頭到老噶啦，你咩都唔使做都 OK 噶啦。咁你諗下係咪真係先？你如果真係當你22歲真係咁好彩識到一個男朋友啦，你係咪真係乜都唔使做，或者你喺屋企發吽竇啊、供人翻啊，或者對住你嘅男朋友呼呼喝喝啊，你哋都仍然係可以白頭到老到80歲咧？即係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大家可以思考下咯。你個 mindset 咧係好影響你之後嗰個劇情噶 ，OK？ 咁所以唔好再俾呢啲算命嘅陰影去束縛住啦。咁你哋下一次再有問題嘅話，可以揾我諮詢啦。我嚟緊應該都會拍翻一條 affirmation 片咧，去希望幫大家去拆解呢個陰影啦。因為的而且確呢個算命占卜呢啲陰影咧係好影響我嗰啲客人同埋學生佢嗰個manifest 嘅自信咯。咁所以我希望可以更加幫到大家，令到你哋個顯化可以更加順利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OK？拜拜。